海豚，追蹤，一路追蹤。大清真見海豚，呢度仲有啊，船頭方向有啊，哇！一群，好大群。各位釣友見唔見到？後面又有，前邊又有，左邊又有。啊？喂！哇！好多喎，好近啊！喂，你電話真係好似啊！好多。喂，有冇賣船啊？啊？買得啦咩？好多，睇下有冇近游埋嚟先。哇！好多。唔會㗎，跟住船走㗎。哇！前面都好多喎。哇！奇景啊！哇！跳上水啊！係啊，咁就喺隔離㗎。哇！喺度，呢度又有。哇！冇，哇！呢度又有。嗰啲咩啊？灰鯨啊，灰鼻海鯨啊。唔係灰鼻海豚咯，嗰啲。哇！好多喎。哇！出邊過百條啊，好多條啊。好多啊！前面嗰度又有啊。因為成個哇，嗰個後邊嗰度嗰啲，哇！好跳得好高喎。睇後邊。係啊。哇！一走咗後面就有啦，哇！喺度，我飛魚啊！得啦，我仲飛緊啊，飛魚。得啦，飛緊啊。係啊。哇！咁樣跳水啊！哇！又跳水啊！邊度？冇啦，沉咗去啦。我喺度游埋嚟添嘛，我游埋嚟啦，得唔得？游埋嚟啊喂！哇！喺度好近，好近，唔會撞到佢㗎。好似停船停一陣啦。好用㗎，停船，要追佢㗎嘛。有嘛？冇咯，走晒後邊咯。冇啦，攞咗個機啦，喺後邊。攞機啦。後邊仲喺後邊。哇！呢度又有，咁近。哇！你唔係親眼感受唔到啊！即係好似去咗我哥啊，南咩啊？唔係嗰啲人，佢啊行去唔知加拿大嗰邊。佢見到好似係有運啊嘛。朝頭早起身啊，成個水平線到遮夠埋到我上行喺度。冇佢停，繼續發片。等佢跳咗條上水啦，跳上嚟即刻轉動。我覺得係40斤大班。好咯，過山咯。